好澎湃啊啲水。係啊，嗰粒丸好難受啊，好凍啊！佢話佢要喺水底唱嗰首歌送俾大家喎。黃 Sir 而家得翻個頭啊！黃 Sir 你想追個鬼妹，你咪講咯，又要我哋陪你。今次我哋去坳背灣坑，C1路線係我哋先會喺黃竹洋街度出發，然後直接上去坳背灣坑，再沿路翻返落去黃竹洋街結束旅程，全程大約4.3公里。我哋今年啊第一屆我哋3個人，不過我哋今日依然都係愛啊寒暑啊，因為我哋今日啊本來咧我就提出咗一個橫衝啊，但係寒 Sir 咧佢點樣都話要嚟呢一度啊，寒 Sir 你解釋下呢度邊度？唔係啊，我話要等埋蝦仔蝦子啊嘛。你唔好嘅，你唔好攞蝦子你就攞電牌啦。我係等埋萬都夾喎。係啊。我等於知琴日啊叫我去黃龍啊，但係阿寒 Sir 話好悶喎，黃龍咧一定咧死都要嚟呢一度啊！你去到咁強烈，我有問你話去邊個多啲㗎嗱？嗱，寒 Sir 你我講下，就想試下行啲未行過咯。寒 Sir 你講下你今日而家處身喺邊一度？呢係坳背灣坑啊！我呢個行間嘅新手咧，就當然好多地方都未行過啦，所以咧就今日就俾阿寒 Sir好點，不過你喺水中央啊！咁呢個坳背灣咧，應該真係都幾好玩嘅。我哋暫時咧喺度咧就浸咗第2個池啊！但係聽聞咧呢個坳背灣咧係有好多攀爬嘅位啊，所以我哋睇下陣間咧都係咪真係咁多攀爬嘅位啦？首先我哋去到沙田站，乘搭60K 去到桂地新村站落車，落車之後就沿住桂地新村路上去，又沿住黃竹洋嘅方向上去。我哋到咗呢個漏斗位喎，我都記得呢度有個漏斗嘅。我哋喺呢度上去啊嘛，我有睇片㗎。我呢條好似真係好快入到去啊！好嘢！我哋上到嚟咧，見就係話呢個漏斗啊，我哋沿住個漏斗邊咧行咯。阿寒 Sir 呢度就上去咯。我哋而家個地已經係濕㗎啦。黃 Sir 話辣手喎，我決定唔扶咗佢。跟住我哋要穿過呢一個管咧過去咯，行到坑渠算 Q 數。我哋沿住條管咁樣入到嚟咧，哇！其實已經係見到有間喎，好快喎，喂！寒 Sir 咧就話聲稱呢一條間咧冇人，所以咧就話咧想去呢一度嘅。我本身咧就話想去橫衝嘅，但係而家咧見到嗰度已經有個唔着衫嘅男人啦。橫衝，我覺得一定少人個橫衝。但係有人啊嘛，而家係咪有人啊？好難獨視喎，你咁樣撞啊！今日都好大水啊，因為咧之前落咗好耐雨啊。而家嗰度已經係第一個可以浸嘅潭啦，黐線超快啊！佢哋話啲水好凍喎。聽我講，加入皮蟲小隊永遠都唔會遲。但係呢個瀑係幾靚嘅。哇！你睇寒 Sir，哇！寒 Sir 兩個隊就快走咯喎，拜拜。好鬼凍啊！有魚仔啊！係，我都見到個魚仔好得意啊！寒 Sir 已經急不及待咧去呢個玉德池嗰度洗身咯，而家我哋兩個已經準備好唔識游水嘅衣着啦，好多呀！而家好凍啊！因為唔可以得罪兩個。姐姐好凍啊！係啊，嗰粒丸好難受啊，好凍啊！得意斬咗咯！你咁大都驚有咩啫？條友癲咗啊！佢話好凍啊！好凍啊！去到拉枝啦，依家拉枝水域啊！我而家就踎街嘅地方。我哋而家準備行過去嗰個瀑先。我哋過咗嚟啦，好嘢！寒 Sir 就表示輕鬆，因為寒 Sir 識得游水，收放自如。真係好澎湃啊啲水！我哋而家離開呢一個第一個潭啦。寒 Sir 話對面嗰度上去喎，我哋喺呢度爬上去啦要。呢度有啲樹根位。我哋上到嚟就係一條普通山路咁樣咯。寒 Sir 已經唔見咗啦，寒 Sir 已經掉低咗我哋啦又。
韓 Sir 咧頭先就老撚點咗我哋上去咧，跟住咧發覺唔對路，好似咦越嚟越上，好似又唔冇得出間咁樣喎。跟住咧而家佢又煮翻落嚟咧，又話呢度有個窿咧有啲嘢睇喎，又去翻阿叔叔頭先樓上咧有個叔叔嗰度咯。唉，韓 Sir 都唔知點帶隊嘅。我哋就落去叔叔嗰個位咯。其實我哋頭先喺呢一個瀑嘅下邊，其實早知喺嗰個上嚟就算啦，韓 Sir。而家我哋唔知係咪要就係咁樣沿住一路上去咯。你睇下阿韓 Sir 又落咗去啦，我哋仲唔係陪佢今次？呢度又有一個潭啊！啱啱頭先阿韓 Sir 嗰度咧衝力就真係好大。游水水位嚟喎呢度，你睇佢行過去嘅。係喎，又唔係話真係好深咯 ，OK 喎。喂！韓 Sir 帶咗薯條俾我哋啊！有冇提議啊？我哋今日因為醒唔起。喂，你而家唔驚咯喎？佢話佢要喺水底唱嗰首歌送俾大家喎。睇下大家聽唔聽到啦？呢首咧係國語歌。聽唔聽到係咩嚟啊？好凍啊！我依家係姜濤。咩嘢啊？阿韓 Sir 已經凍到鳩都縮埋啦！韓 Sir 架底位就開始 feel 到凍啦。韓 Sir 個雀雀入咗去啊！依家得翻個窿啫。同樣有覆檢查先。凹咗啊！阿韓 Sir 以清幽為目標㗎，而家行緊。唔係啊，黃龍，你見識到黃龍真係好多人咧，我成日知你中意黃人啫。琴日隊完 B 啊，叫我哋去黃龍㗎，諗住話而家韓 Sir 就話死都唔肯去嘛，話黃龍好悶啊嘛。即係同隊員 B 唔啱啦。即係唔啱啦，即係唔中意隊員 B 啦，而家。少多人，有少少唔中意。嗱，即係有少少唔中意隊員 B 啦。又唔中意黃龍，又唔中意黃蓉，又唔中意隊員 B。咪係，即係唔妥啦！而家你個個都唔妥啦。又屈我。即係蝦子又唔妥，又隊員 B 又唔妥。阿田又唔中意。阿田又唔中意。方仔又唔中意。咪係。唉。個個都唔中意你。有個樹立咗好多敵人出嚟喎。韓 Sir 而家得翻個頭啊！韓 Sir 得翻個龜啊！龜頭。唔係嗰啲水流太勁啦，好難就咁游過去。韓 Sir 話而家要再次挑戰游過去呢個瀑布底嗰個。劉大叔啊！葉劉大叔韓俊賢，喂佢真係好似原地踏步咁樣，佢失敗咗咯，明顯。Loser，you are loser。You are loser。好開心啊！有呢個水泡咧，好安全啊！我哋又喺度玩咗好耐咧，而家就呢邊行過去進發第二個瀑布咯。呢度咧好似都有啲幾斜同埋有啲濕咯，所以呢度都要小心啲。呢度都 OK，都有啲位可以踩下。去韓 Sir 嗰邊進發，韓 Sir 咧諗住游過去喎，我哋喺側邊度行過去啦。側邊呢度有啲位。喂，講到尾啊，韓 Sir，你呢度唔係落水游過去喎，佢係目的係想喺度浸下喎，完全無視我啊！一上咗去咧，個身乾咗咧，跟住就再落翻水就好鬼凍啊！啊，韓 Sir 有搞㗎啦，佢話要揼骨喎，好澎湃啊啲水。其實呢度幾靚，佢個衝力好勁啊！我哋又喺度玩咗好耐咧，又準備上去啦。呢個澗都幾靚，呢邊上去咯。呢度上嚟都直直地㗎，但係 OK 嘅。同埋有條繩喺度幫大家輔助下咯。同埋韓 Sir 個靚腳咯，你睇下。呢個位上嚟都有啲直㗎，呢條繩都幾好用，可以借一借力，但係就唔好全部借咯。我哋一路沿住呢啲石級樓梯上去咯。即係你唔落水嘅話咧，沿住呢個側邊行都 OK 嘅。韓 Sir 又話呢度可以落去玩下喎，落到嚟就係一個小潭咯，同埋呢一個小瀑布。韓 Sir 就話過去嗰邊咯，佢話嗰邊有女揼喎。我哋落到嚟呢個位咧，頭先我哋喺嗰個主水池啦，咁我話嗰個瀑頂呢一個，呢個池咧就大啲咯，呢個潭。阿韓 Sir 又落去試探下啲水深啦。哇！呢度深喎，中間位。係咩？你高啊嘛，韓 Sir，你1.90
9啊嘛，點同我啫？幾米9啊？唔得啦。哦，魚拎埋。我想同我水行行。佢嗰個咧好尷尬嗰個位置，佢嗰個位置咧你要挨近個左邊呢度，咁咧就容易啲可以踩到地。如果唔係咧，如果你中間或者右邊咧，我已經試過咧，好容易俾佢沖走咗。即係你踩落去地下都難，應該挨近左少少，然之後再踩落個地下，咁你就安全。佢比話呢一個位咧好深喎，佢話啲水係咁沖佢咧，搞到佢上唔到岸喎，我唔過去咯。好辛苦啊！我哋游咗過去對面咧，準備探索下呢度咧有個小型洞穴咯。頭先有個師姐話俾我哋聽，同埋有個 big gap 同埋有個 small cave 咁樣嘅話。而家等埋阿長兄過嚟先，你都唔使人哋救啦，唔係咩？我哋而家探索下呢一度啦。韓 Sir 帶路，因為韓 Sir 頭先都嚟過一次啊。但係咧，阿韓 Sir 咧影唔到嗰段片，所以而家要過嚟影啊。我哋嚟到呢度咧，呢度有個小坑仔啦。我哋去韓 Sir，韓 Sir 嗰度有個小窿喎，就真係。我覺得嚟呢個窿位啦，入去睇下先。我哋又喺呢度玩咗勁耐咧，而家走啦。而家就跟呢一邊上去咯，跟翻韓 Sir上去個郊遊徑嗰度，就繼續去下個潭。我哋沿住啲大石頭咧衝上去咯。係咪因為你想去上面嗰個瀑啊？佢想追嗰條鬼妹。韓 Sir 你想追個鬼妹，你咪講咯，又要我哋陪你。好耐啦。我哋又嚟到一個飛瀑啦，呢度冇得可以浸咯，就全部都係呢啲水流湍急可以按摩咯。韓 Sir 有自己諗住落去按摩，又叫我哋陪佢過嚟，跟住搞到我哋冇得浸水咯。係咯，全程都已經喺度陪佢噶啦，唉！我哋又離開呢個瀑位咧，又上去唔知邊一度咯，唔知呢度有啲複雜。我哋而家咧翻嚟呢個位啊，阿韓 Sir 咧就話我哋啱啱走咗上去咧係冇路可行啊。韓 Sir 話佢要行呢邊喎。我哋又離開呢度啦，因為我哋頭先有個位咧好喘急，所以咧我就去唔到嗰度啦。跟住我就落翻嚟，我去睇下邊度有山路，就上去第二個好少少嘅潭先。我哋上翻嚟咧就沿住個小山徑繼續行，睇下點樣去第二個潭咯。我覺得呢條間咧都幾好啊，因為咧你唔中意咧就可以即刻翻去山徑嗰度繼續行咯。你中意你又可以落去索間又得，你覺得攰咧翻上嚟山徑行翻山徑上去又得咯。韓 Sir 又話試下呢邊落去喎。睇先，佢話睇一睇先喎。而家就跟住阿韓 Sir 唔知去邊咯，都話我哋係陪阿韓 Sir 噶啦，我哋都唔知自己去邊㗎。韓 Sir 話去邊咪去邊咯。韓 Sir 帶咗我哋嚟呢個地方，都唔知咩嚟。哎呀！我啱啱擦損咗好痛啊！我哋又嚟到一個小潭子咯，不過應該唔會落去浸。韓 Sir 揾緊路上去咯。呢個都靚㗎，呢個小潭子。我哋又經過呢一個小溪流，前面又有個小瀑，唔知韓 Sir 係咪諗住過去咧？咩啊？呢位行唔到。我哋又離開呢個小潭子啊！我哋行去第二度睇下先。韓 Sir 頭先探索過呢一度咧係可以行嘅。我哋又沿住呢個側邊一路躝上去咯。我哋跟住阿韓 Sir，前面有個大瀑啊！睇嚟呢個瀑布咧都幾深喎。頭先阿韓 Sir 去到嗰個位咧已經2粒咁闊咯。但係呢個瀑布係幾靚嘅。嗰邊點樣啊？我見你又好掙扎咗好耐喎。我由嗰邊嘅後邊一順路成翻去嗰邊，即係咧嗰邊一壓都去嗰度，但係咧又係又轉手又彈翻去嗰個位，起碼試咗4次。我哋而家又離開呢一個瀑布咧，向上玩啦。但係我哋而家4點零咧，所以我哋都唔會話逗留好耐。我哋呢度上去都有啲斜㗎。我哋又翻上嚟呢個郊遊徑咯，就可以任意地行啦，好嘢！有冇行啊？乜嘢啊？任我行。我哋要行呢個獨木橋喎，有好多呢啲廢棄設施喎，唔知咩嚟。
何 Sir 帶咗我哋去邊啊？佢梗係。懷疑係 KK 園咯。啊，有師奶㗎。佢你啊一早喺呢度綁定晒啊嘛，引我哋去 KK 園。韓 Sir 話自己迷失喺戀愛遊戲喎。哦，真係啲迷鬼死呢度。入咗嚟呢度之後唔知點樣喎。呢度韓 Sir 行咗絲帶咯，韓 Sir 嘅正上面都係粉紅絲帶咯。咩我覺得呢一度係直穿個山去後邊㗎，即係唔係落間啊？你意思係？係直穿去後邊。我懷疑我哋已經係完全再冇間咯。我哋行咗去唔知邊度啦，韓 Sir 帶咗我哋。間 game 完結咗啦。佢呢度咁多人，嗰啲設施一定係韓 Sir 嗰啲人啦。埋我哋去 KK 園。我哋行嗰條廢墟路咧，行到上去咧，跟住重慶俾蜜蜂針咗好多下。真係幾嘢啊！所以我哋而家咧要行翻最簡單嗰條路咧，落翻去。係啊，我哋行翻個普通交流徑石屎梯級咧，落翻去就算咯。本來就諗住兜一個圈翻落去，不過而家就原路折返算咯。總括嚟講，鴨背灣坑都幾多潭可以浸，而且都好靚。中意就可以沿間上去，唔中意又可以上返郊遊徑去下一個目的地。上上落落比起其他初級間多少少嘅攀爬位，但係都唔算困難。不過我哋就冇行晒全條，餘下嘅路況係點我就唔清楚啦。又再次嚟到呢個大漏斗，沿路行返出去就可以搭返車出返去市區噶啦。今日係咁多先，See you。喂，記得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啊，拜拜。